Hello，早晨大师，早晨大家Eva，好。又到我哋劲 call 金盘啦，系礼拜二咯噃吓，今日个市又唔差、哦，琴日咧就好窄幅咁样样，就即系204唔穿，咁啊今日就上到去20009，差唔多20009啦，不过都系好似都系炒下上落市啫喎，系嘛大师？暂时咧都仲未甩咗嗰个上下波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之前都講過啦。結算前咧，就應該係衝多一陣上去，就 mark 個結算價嘅。我估計咧都係大約21000度啦，即係聽日就期指結算啊嘛。可能係21000鬆啲，加減200點啦。咁啊，結算嗱，結算之後咧，其實我仍然都係覺得個市會有機會咧，就上下落下，上下落下咁嘅。未曾擺脱呢個上落市嘅格局，而呢個格局咧，可能真係要到美國大選之後咧，先至可以明確噶啦。即係11月5日之後啦，咁啊預多一兩日啦，咁啊11月7日到應該就會有清晰啲嘅路向噶啦。咁而配合翻咧，開人大啊等等咧。就應該會有一定嘅憧憬嘅，所以11月咧，反而我就覺得唔好睇得太過淡，但係咧就當中要捱過咗未來呢一個禮拜先咁樣。好啊嚇，咁我問下 Eva 先啦，今日咁樣樣又抽翻高啦，係咪大家都係啲即係高估跟住低揸咁樣嘅部署嚟嘅咧？喺指數牛熊情方面？係啊，近日都係見到呢個情況啦，炒住個波幅啦。咁其實大家見到咧，過去五個交易日咧，恆生指數嘅牛熊證 call put 輪號咧，你見啲資金流入咧，都唔係話一面倒咁樣持續有資金流入去邊一邊嘅，即係都係出出入入咁樣炒住個波幅為主。睇埋個街貨分布咧，其實就未見到話哇，一定要揀到最近現貨價水平嘅一啲牛證或者熊證啦。你見街貨增加得比較多啲咧，講緊牛證方面咧。就尋日計啦嚇，揀緊20000點關附近嘅20001左右啦。咁至於熊證咧，就揀緊21000關口左右啦，即係喺呢1000點咁樣去上下咁樣去選擇啦嚇。咁如果話今朝早計咧，其實個情況都係差唔多，都係揀緊距離現貨價400-500點到嘅一啲選擇啦。可能就驚可能突然之間一個大波幅咁又揀遠啲，唔使咁容易被收回咁啦嚇。咁啊恆指牛證咧。先帶嚟57470啊，57470咧收回價20348點嘅，咁比緊嘅槓桿咧35倍嘅嚇，日內嘅操作啦，咁啊距離300多點左右。至於熊證咧55659啦，55659咧收回價21148點，400多點到啦，槓桿咧40倍過外嘅。問多句大師啊，係咪依啲位暫時就唔好追咁用盡追牛住咧？即係。是不是都應該要冷靜一點，冷靜一點，即是你當然啦，今天的市是升啦，還有升得都好像很有力的，今早呢，是咯，會騙到你的，是的，跟著縮回下去升了100多點，現在又升200多點，但是又縮緊了，現在就縮200點到了，其實呢，都是仍然上落市的格局，不要太過心急去追貨。亦都唔好太過咧喺沽跌落嚟嘅時間低位沽貨，行上落市嘅炒法咧應該係高沽低揸，衝上去嘅時間就俾佢，俾即係好倉就俾佢，跟住又做熊證，落嚟嘅時間又係啦，1200點咧，咁又要食糊啊！唯有用呢個策略咧面對而家個市，當然啦，呢個市嘅情況咧係維持到聽日。期指結算後咧，就可能要改嘅嚇。好啊嚇。嗱，不過咧，如果你睇咧，今日咧好明顯嘅啦，用呢個權重股美團同埋只阿里咧去到拱高個市啦嚇。咁啊，大師今日揀只3690美團嘅牛仔喎嚇，你覺得佢應該仲有動力，係咪會見短期見二咧？真係二字頭咧？嗱，有機會㗎。我揀咧就係7489啦，就呢只咧牛。其實我都唔夠膽話揀得太過貼㗎嚇，咁啊就去個收回價咧就175蚊嘅，就係接近15蚊嘅波幅個波幅啦，個安全度啦。咁啊，因為咧始終都係嘅，只係買一樣嘢就係細細粒，咁啊炒下
譬如話5蚊至8蚊嘅波幅咧，咁就應該咧都可以夠靈活轉身咯。因為始終咧，喺結算前呢一日咧，其實就暫時都買 call 兩 put 兩咧就冇咁著數噶啦。咁啊，變咗退而求其次啦，就係話用牛熊證咧就炒一個短線波幅，主要係作日內嘅部署。或者係隔一晚嘢嘅啫，就唔好拖得太過長啦。啊，咁啊，呢只牛證咧就9月到期啦，咁啊年期又唔使擔心噶啦。啊，咁啊，供幹咧都有9倍幾啦，咁啊都係算係敏感嘅。啊，呢只細細粒係幾適宜做一啲日內嘅短線操作啊？係咪？2575-7489。係啊，呢只牛證咧咁就5/1嘅，所以個銀碼咧就細細粒下3-4仙左右呢啲水平。咁呢只就係暫時我哋嘅產品名單入邊咧叫做較高供幹嘅條款嚟嘅。咁所以頭先大師都有提啊，即係日內嘅短線操作啦嚇。咁啊57489啦，3690嘅牛證，我哋開價咧都相對嚟講都係積極嘅。好啊，咁啊，至於美股方面啊，咁啊，今個禮拜係非常之多一啲科技巨頭咧就公布業績嘅，咁所以我覺得都可以做一下一啲嘅部署啦嚇。咁啊，之前大家都喺度玩過 Tesla 啦嚇，咁睇下你哋會唔會食過翻尋味啦。咁今晚咧就有 AMD 同埋呢個 Google 即係 Alphabet 出業績啦。咁啊，首先我講 AMD， 因為我上個禮拜五都覺得可以諗嘅嚇。其實 AMD 咧。我覺得其實都有啲憧憬嘅，咁啊點解咧？因為之前我都講過咧，就係話其實佢都有AI 嘅芯片涉獵到去嘅，不過個範疇同 NVIDIA 嗰啲 GPU 當然就冇咁廣啦。咁我覺得可以都有少少寄望，因為佢股價係回咗落嚟咧，佢都等嗰個業績嘅。咁其實而家你見到琴日抽高都唔係抽到好高啫，最多都係$86咯。咁睇下會唔會有個驚喜俾大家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大家可以揀只 AMD call 啦，就係我上個禮拜都有講過10326啦。吓10326咧，呢一只如果大家都可以谂一谂咧，就系205蚊嘅一个行使价啦吓。咁啊，大师你觉得 AMD 嘅直播率高唔高咧？有噶，其实咧 AMD 咧，你睇个技术走势啦，佢上个礼拜就耷咗一棍落去，大约150蚊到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咬翻上嚟，而家嚟讲咧个技术走势嗱，琴日前日。昨日同今前晚咧都出現陽燭，更加咧就昨晚咧就陽燭高收啦。咁啊，我破到159-160蚊呢個位嘅話咧，咁啊理論上咧都會行到一浸10蚊嘅。啊，咁所以短線係有直播率嘅。係啊，問下 Eva 點樣睇呢一隻嘅條款咧？係啊，咁啊呢個禮拜咧就相當多業績嚇，咁喺美股方面，咁大家可以用我哋個月曆去睇清楚嚇。聽日咧就係 AM 即係今晚啦嚇，今晚咧就係AMD 同埋 Google 啦嚇，咁就我哋其實見到咧喺尋日嚟計咧都有資金係流入 AMD 嘅認購證啦，可能做一啲即前嘅部署啦嚇。咁如果話即係等今晚公布完業績之後，其實都可以做一個超前嘅部署嘅。咁啊之前都有即係輕輕即係。介紹過話俾大家聽個操作係點樣啦。咁至於話咧 AMD 嘅認購證咧，我哋都有兩隻嘅選擇嘅。咁啊，上個星期其實都有 update 過大家，即係今個星期有啲叫做唔同類型嘅條款上啦嚇。咁啊，10326咧就係唐哥啱啱頭先有提及過呢只咧，提供較高實際供幹嘅條款嚟㗎。咁如果話真係業績前後短線操作嘅話咧，一般嚟講都係較多資金係傾向揀一啲高啲供幹嘅產品，因為佢哋。入市嘅策略咧就係短線啊嘛，即係入市之前已經決定咗個策略係短線嘅，用一個高槓桿去做短身嘅操作嚇。咁所以10326咧就係較為合適咧做一啲即係即前後嘅一個短線嘅部署啊。另外嗰只咧就係長身啲㗎啦，去到出年嘅6月尾先到期嘅。咁所以兩隻最明顯嘅分別咧就係嗰個時間值喺入邊啦嚇，因為另外嗰只就6月尾先到期，所以咧佢就好多時間值喺入邊嘅，輪價就較為大。啲咧，咁啊，槓桿相對低啲嘅。
係㗎，咁所以我都好明顯就擺明係搏個業績啫嘛，得唔得咁你咪即係聽日就會知咁樣咯。咁睇睇自己嗰、那個即係情況啦，睇下揀邊一隻啦嚇。咁、啊、另外咧就如果係 Alphabet 即係 Google 咧，我就偏向睇淡嘅。咁我就揀只 put 輪啦嚇，10409啦嚇，10409咧呢一隻嘅Google 嘅一隻嘅 put 輪，咁佢個行使價咧就138。咁啊點解會睇淡 Google 呢？其實我覺得始終呢就係、是Google 最大嘅問題呢就係、是、佢面對好多嘅訴訟啊，都係一個非常之不明朗。你睇下其實 Mag 7當中最渣我已經覺得係 Google 㗎啦啊，咁佢仲要係琴日係抽高，然之後就即係、就是、個升幅亦都收窄返掉返落嚟啦。咁啊問下大师，你觉得咧？嗱，佢虽然唔系好高，但系我真系唔敢睇好啊！你点睇啊？系啊，其实 Google 咧，基本上咧，我上两个礼拜前已经系睇淡噶啦。吓、啊，佢个技术走势咧，当然喺 Mag 7嗰度嚟讲咧，算系差嘅。同埋琴晚亦都系嘅，形势大好之下咧，其实佢都掟翻落嚟收嘅，即係唔係收到最高位嘅啊？咁所以技術上咧，我覺得就如果業績公布完之後，跟住有咩閃失嘅話咧，我估計個大位咧就86蚊啦。如果穿咗嘅話咧，就再落去就140幾噶啦。咁所以應該都係關鍵位噶啦。如果你以近期的升跌的波幅来计，现在就是波幅顶部呢，是应该是可以试沽的了。是啊，其实它面对的竞争比很多 Mag 7其他公司为大啊。讲真的那句，面对Amazon 啊、TikTok 啊这一类的竞争，那个广告的那个收入我是比较担心咯。10409呢一只 put 轮呢就大概 17% 价外倒啦。那这一只就不是好像我刚才讲那只的这个 AMD 的 call 那么短身啊。Eva 怎么看条款啊？係啊，呢只咧就係較為長期㗎啦，去到出年嘅六月尾先到期嘅一隻 put 輪啊，咁所以佢時間就選號咧就相對比較低啲嘅。咁如果話大家想瞭解一下佢個產品入邊詳細嘅條款咧，其實你撳入去咧10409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因為佢好長身啦，咁所以時間就選號咧每日講緊0.幾%嘅。咁呢就即係大家有數得計嚇。咁啊，另外再講多一次啦，我哋咧就新增咗嗰個夜盤參考價俾大家嚇，左上角呢個位置。咁而家你見到咧166.87蚊咧，就係比對翻上一日四時即係中間呢個位置嚇，參考價嘅時候究竟係升緊定係跌緊啦？咁主要日內睇呢只美股輪嚇嗰個變化咧，主要都係跟翻個夜盤價格嘅。咁而家叫多多一個即係資訊俾大家去參考。是啊，所以即係而家一路都要同大家講咧，反而係美股嗰個收市價咧，就對於我哋玩呢個美股國管輪咧，就感覺上就參考價值咧，就冇上日四點參考價同埋而家夜盤價嗰個比較咁緊要啦嚇。咁大家要睇實啦噃嚇。咁啊，睇下大家做唔做呢個即前嘅部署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咧唔該曬 Eva 同埋呢個大師啊，想問一問咧 Eva 啦，頭先我哋講個股份冇持有到咧？冇持有嘅。嗯，大師需唔需要申報咧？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听朝又再倾过啦，唔该晒，拜拜，拜拜。发兴稳正特约劲 call 金盘实战攻略系由发兴银行赞助播出。免责声明 ：Record Finance 竭力提供准确资讯，为不保证绝对无误，资讯如有错漏而令阁下蒙受损失。不论公司是否与侵权行为、订立契约或其他方面有关，本公司概不负责。同时 ，Record Finance 所提供之投资分析技巧与建议，只可作为参考之用，并不构成邀约、招揽、邀请、诱使任何不论种类或形式之申述或订立任何建议及推荐。读者务请运用个人独立思考能力，自行作出投资决定。如因相关建议招致损失，概与 Record Finance 主持、嘉宾、编辑及记者无关。同时 ，Record Finance 所有节目或资讯相关内容属作者个人意见，并不代表 Record Finance 立场。